19號啊，我哋喺南寧香客尼拉酒店，係全球最高嘅，我哋係80層，最高88層。Hello 阿蓮，阿輝，哇，好靚啊！你睇，南寧落緊雨啊！民族大道啊，你睇啲雲。哇，犀利到啲雲。嗰間係咩咧？嗰間寫字樓都係好高喎，又。嗰間嘅好高嘅，媲美呢個。呢個係香港唔係南寧最高嘅，佢話全球最高嘅香格里拉酒店。